有啲你識讀嘅英文字可能會令到你讀錯一啲串法相似嘅英文字。我哋睇下呢8個英文字裏面你讀啱幾多個？咁問題咧會由最簡單去到最難，咁每個字咧都會俾幾秒時間大家嘅。Let's go！ 呢個字係 Japan。咁呢個字咧？呢個字係 Japanese。呢個字係 information。咁呢個字咧？呢個字係 informative。呢個字係 reserve。咁呢個字咧？呢個字係 reservation。呢個字係 celebrate。咁呢個字咧？呢個字係 celebrity。呢個字係 allergic。咁呢個字咧？呢個字係 allergy。呢個字係 photograph。咁呢個字咧？呢個字係 photography。呢個字係 horizontal。咁呢個字咧？呢個字係 horizon。呢個字係 original。咁呢個字咧？呢個字係 origin。今日呢個挑戰唔知你讀啱咗幾多個呢？咁如果你諗到其他嘅例子，歡迎留言分享一下。當然英文仲有好多類似嘅例子，咁真係要慢慢學。有興趣揾私人英文補習老師，或者有興趣參加我嘅補習老師團隊，都歡迎私信我。